好啦，而家我哋沿途去陽明山中間咧，經過北頭嘅，今日我哋請到一去邊地方先？我哋專業嘅導遊係啦，佢會同大家解説。好，我哋路經陽明山中間咧，我哋就喺呢度。好，呢度係地熱谷啦。係啦，係一個北頭嘅著名嘅旅遊景點嚟㗎。由細到大咧，我哋玩到大嘅。咁以前就可以煮蛋啦，因為佢裏邊地熱谷嗰啲水溫好高嘅，就60至70度。咁但係因為太危險啦，咁所以而家就變成一個公園，唔俾人哋入去，只可以參觀㗎咋。咁呢度嘅特色咧，就係因為佢係一個溫泉嘅地形，所以咧佢就有啲地熱啦，有啲煙啦，同埋有啲臭蛋味嘅。不過而家喺出邊嘅商店街就未去到裏邊嗰個好靚嘅水池嗰度，咁陣間可以大家再睇啦。係啦，佢哋話細個咧喺度煮溫泉蛋嘅。係啊，咁不過而家唔得啦。點解咧？好危險啊！因為以前就真係好天然嘅地貌，咁就冇欄杆冇圍牆嘅，咁大家行下，啲小朋友就叉錯腳跌咗落去，咁就落親，咁就好危險啦。咁同埋你喺度煮蛋啊，煮嗰啲番薯嗰啲，其實係有啲污糟嘅，整到好多垃圾，咁就開始慢慢改善啦。咁就圍住好似一個湖咁樣嘅水池，咁大家睇下風景咁樣。咁如果天氣凍嘅時候，嗰啲煙咧浮上嚟咧，就會有啲好夢幻、好仙境嘅感覺啦。咁所以因為溫泉咧後邊周邊大家見到就會有好多溫泉嘅酒店，咁都好多年歷史㗎啦，好耐。由呢個幾十年前日本時代開始發展，你知大家日本人好中意浸溫泉㗎嘛。咁發現哇，北頭有一個好似日本咁靚嘅咁好嘅自然嘅溫泉，咁就發展咗好多溫泉嘅呢個酒店啊，咁旅遊嘅事業啊咁樣樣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陣咧沿途會行上去嘅。你睇下，我哋啲網友幾草喺後邊，唔係我哋唔係網啊，團友啊，已經開始草圈巴閉喺後邊。影相啊！咁其實我哋真正嘅起浴都未到嘅，真正嘅景點都未到。OK，唔好理佢哋啦，由佢哋自己喺門口影下相先。咁嗰個呢個溫泉咧，其實好有特色嘅。咁因為咧北頭陽明山呢個地方咧，個溫泉咧，其實佢個酸鹼度就係1.4至1.6，咁個溫度就60至70度。可以講慢啲。OK，咁呢個溫泉咧就其實呢一個溫泉嘅形態咧叫做青黃泉，硫磺個黃。咁咧呢一個溫泉全世界咧得2個地方有嘅，就係一個就係呢度北頭啦，另外一個就係日本嘅玉川溫泉。咁係玉川溫泉喺日本咧，就大家認為係一個好有療效嘅，即係對皮膚啊、身體啊好好嘅一個溫泉。所以日本人嚟到之後就發現，哇！呢度啲溫泉咁正嘅。咁佢裏邊溫泉咧就會有一個天然嘅結晶，咁同埋有一個天然嘅石叫北頭石。咁呢個天然嘅溫泉嘅結晶咧就會對身體好好啦，攞嚟浸浴。咁就多年嚟就俾人大量去挖啊，同埋當然你呢個結晶要形成咧就要好長時間嘅，包括呢個北頭石都係。咁所以其實過分開採之後，而家就好難再攞到㗎啦，好珍貴㗎啦。好啦，咁前邊咧嚟緊咧，呢個係咩溫泉？應該係水暖㗎咯喎，哇暖㗎，好暖㗎。我嚟做咩㗎？擺喺度。感受下溫泉咯。哦。係差唔多啱啱好可以浸浴嘅。係一個台灣嘅地圖。係喎。哦。同埋頭先講嗰個北頭石咧，佢係一個天然嘅放射元素係鋁嘅元素，咁所以對身體好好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呢啲唔專業嘅就會間中插播啦。嗱，而家嘅水嘅溫度就42.3度，咁呢個頭先呢個咧見到呢個咧就係叫做淨手礦泉湯，係俾你洗手感受啲溫度嘅湯。好，係啦。咁頭先就講話叫做有增強自身免疫嘅功效。係啦，溫泉大家都知好對身體好嘅。你嘅團友仲影緊。嗱，其實呢兩個都係我哋嘅團友嚟嘅，不過佢哋係台灣人，所以係啦。台
咁啊，梗係叫佢哋介紹啦。是道地的台灣人。不過頭先呢啲資訊咧，都係喺門口嘅呢個說明版嗰度有嘅，都有嘅，係啦，並不是我特別會。咁唔使睇啊嘛，簡化啲啊嘛，你哋口講快啲明白啊嘛，係嘛？我哋由口講出嚟親切好多咯。咁同埋呢個地方有一個好處就係你搭捷運咧就好容易嚟到嘅，就台北市區大概半個鐘就到㗎啦，就好易嚟嘅。喺邊個站落啊？北投跟住之後應該喺某一個地方就轉呢個支線去到新北投站，一出嚟就係㗎啦。新北投站 ，OK。咁如果你想譬如日頭就嚟呢度行下啦，睇下風景啦，跟住夜晚就浸下温泉啊，住一晚啦，都 OK 嘅。啊，幾舒服啊，真係。同埋啲温泉其實你唔住都得嘅，你可以浸。即係日歸温泉啦，即係你浸幾個鐘，咁都走都可以，同埋好多唔同花款嘅，有自己一個人一間湯屋㗎啦，又有好似泳池咁樣 SPA 池咁樣大規模嘅都有。哇！係啦，呢度好似仙境咁樣就係㗎啦。係咯，拍戲咁樣啊！啲煙咧係咪好靚咯？呢度嘅風景。同埋其實慢慢如果大家嚟到就係好聞到一個臭蛋味嘅。咁喺上面嗰啲係都係温泉酒店。温泉酒店就唔係私人住所。都係嘅，右邊嗰個咪私人住宅咯。嗰啲會唔會好貴啊？呢頭？嗰啲未必好貴，但係佢個賣點就係你屋企浴缸浸落去就係温泉啦。哇！正啦〜咁樣而家就變成一個水池咁樣好靚，但係以前就係好天然啦，即係一條條啦，有啲不規則好崎嶇嗰啲石啦，咁就可以大家就喺個岸邊嗰度烚蛋啦，煮番薯啦。同埋呢度我哋頭先坐車喺市區入嚟都係半個鐘到啫。係啦，半個鐘。因為今日唔塞車，今日台灣係公眾假期，咁啊完全唔塞，所以半個鐘頭到。我哋就到咗呢度啦，可以睇下嗰個水池仙境。哇！有冇人跳落去啊？唔得㗎，綠熟㗎。係咩？嗱，你睇下卜卜卜卜有啲。點解會綠熟啊？因為好滾㗎，你睇下卜卜卜卜嗰啲咧。咁但係如果你浸温泉都係咁熱㗎喎。唔係啊，佢係70度喎，你浸温泉頂籠都係我諗50幾度。哦。係啊，唔得㗎。嗰啲卜卜卜係下邊有啲噴嗰啲氣啊，即係類似唔知火山嗰啲氣體 gas 嗰啲天然氣噴上嚟，所以有啲泡泡咁樣。咁佢温度好高，所以有啲煙啦。如果天氣再凍啲嘅話，就好大煙啦。喂，我哋啲團友喺下邊做咩咧？佢哋影相咯，影寫真咯。咁但係一路沿途上去都係咁樣嘅，就係圍住呢個池㗎啦。哦，咁我哋唔使上啦。係啦，唔使上嘅。咦，以前嗰個烚蛋喺邊度啊？就喺呢度，不過佢將佢刮成一個大窿㗎。以前就係好天然嘅，好似一個河咁樣嘅，咁有啲石啊，有啲一條條嘅。咁但係如果佢話烚蛋唔好俾小朋友落咯。唔係因為佢當時係完全冇任何圍牆，冇人係你就係呢個石，跟住嗰邊就係河道，咁好多人啊嘛，好多遊客逼嚟逼去，咁一個唔小心就叉錯腳咯。哦，係啊，係真係跌過幾個小朋友落去嘅，咁其實好危險㗎。呢幾個團友好嘈啊！喂，你哋好嘈喎，好好笑喎！你哋係啦，喺度瘋狂影下佢哋先。點啊！你影寫真啊你？係啊，嚟緊我做寫真啊！係咪寫真？哎呀，唔好嘈，我哋而家影緊相。唔好嘈，好笑，好似小朋友咁咧，好開心啊！嗱，你得閒同啲朋友一齊嚟咧，好舒服。咁下一站咧，我哋就去呢個陽明山啦，食我哋訂咗台。係啦，食陽明山嘅山菜，即係譬如山蘇啊、龍鬚菜啊，咁因為比較高嘅地方種出嚟嘅菜係甜啲嘅，咁同埋山上邊以前就有啲走地雞啊咁樣，所以啲雞咧肉質係特別好嘅，咁就食嗰啲啦。咁當然餐廳嘅環境就比較淳樸啲啦，比較山上邊嘅感覺啦，咁但係食嘅嘢咧就好有特色嘅。好期待啊！好啦，我哋下一站陽明山見啦，拜拜。